香港嘅長輩想翻嚟廣州呢邊養老，又想參加呢個院舍計劃，免費入住養老社區嘅話呢，咁呢條視頻呢，千祈唔好劃走，記得點讚加收藏先啦。咁今日呢，我會同大家睇院舍計劃其中嘅一間珠江怡德苑，優勢非常之明顯啊！就喺南洲地鐵站出嚟10米嘅距離。如果你喺廣州有親戚喺海珠區，想去成日探到你嘅話呢，珠江怡德苑呢，絕對係呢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跟住我嘅鏡頭呢，入去了解內部嘅環境，咁同埋呢，我會同你詳細地講解廣東院舍計劃申請嘅流程同埋申請嘅條件嘅。Let's go！係，珊你好。你好 Jason。今日麻煩你啦，因為咧好多香港粉絲嘅朋友咧都仍然想對呢一個院舍計劃嘅話咧有更加詳盡嘅一啲信息嘅，咁希望你可以同我哋解答一下啦，咁同埋帶我哋參觀下呢個社區好唔好？我哋依家身處咧係1樓大堂嘅位置，牆上咧講咗好多關於我哋珠江實業同埋廣州康養嘅發展策略。喺廣州咧，我哋已經有4間機構喺度營業緊啦。咁我哋同時有做居家養老啦、機構養老啦，多方面結合嘅。咁其實你哋幾時開始參與呢個院舍計劃㗎？我哋係25年10月1號起成為咗第4批嘅院舍計劃認可機構。目前大概有幾多位嘅長輩已經係喺度住緊嘅咧？我哋咧同香港社署合作咗30個院舍計劃嘅床位，咁依家咧已經有10幾位長者已經匹配入住㗎啦。咁我哋呢度咧一共有9層樓嘅，3樓咧就係專門設置嘅港人專區，同時都係我哋嘅多功能健康管理中心。我哋入去睇下。好啊。咁喺呢個院舍嘅話咧，其實係咪好多人翻嚟都需要有呢個護理嘅呢種服務㗎？需要用到？基本上咧都係要一啲嘅門檻嘅，因為咧畢竟係資助嘅床位，咁就肯定俾更加需要嘅長者入嚟居住。呢個流程嘅話咧，申請咧同埋佢哋嘅評估係點樣做嘅咧？佢哋要點樣開始咧？咁分為2種類型咯，一種咧就係長者喺香港嘅，咁如果喺香港嘅長者咧就要揾翻跟住佢哋嘅社工，同社工協調申請，咁就由香港嗰邊派專人去對佢哋做一個身體情況嘅評估。咁如果係我哋喺內地嘅長者咧，就可以通過新家園協會去幫佢哋申請協助，或者由佢中意嘅認可機構幫佢哋轉介到新家園接受評估嘅。或者嚟到現場嘅話去諮詢都可以嘅。係，冇錯。阿珊娜，呢個好似遊戲機咁樣嘅嘢咧，我喺其他院舍未見過喎，咁我哋介紹一下。專門引入咗4套趣味設備，咁樣咧係專門針對認知障礙作一個評估啦。平時嘅日常訓練嘅遊戲機嚟嘅玩法好似打地鼠，唔係，呢個係碰麻雀啊！邊個牌可以碰6筒啊嘛？咁我哋就撳藍色咁啱咗啦。咁佢哋咧呢度有色彩啊，有平時嘅麻雀玩法啊，咁佢哋就會覺得有趣，唔會咁枯燥咯。如果參加院舍計劃之後嘅話咧，仲需唔需要額外再付費？其實咧，院舍計劃資助嘅內容基本上已經覆蓋佢哋日常生活所需要嘅所有服務啦。例如咧，佢係即係我哋聽到係有啲人講免費啦，咁係咪真係完全免費嘅？如果冇其他嘅醫療項目嘅話，係基本上免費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評估室啦。咁所有嘅長者入住咧都會經過一個評估嘅。咁我想問，其實我哋嘅長輩嘅話咧，佢申請嘅時候係咪直接嚟到現場嘅話就可以做到評估咧？呢個咧係需要同社工或者新家園進行一個預約嘅。咁我哋咧可以幫佢哋提供一個評估嘅場地。同埋阿珊娜，咁既然啲長輩嘅話咧，佢要申請嘅話咧，其實佢哋一般嘅身體嘅狀況，我哋條件咧係點樣可以達到呢個要求咧？通過咗嘅長者咧，大部分生活上都係需要人協助嘅。咁譬如話佢腿腳有啲唔方便啦，或者做過一啲手術啦，同埋咧可能沖涼需要人協助嘅。咁好似呢類型嘅長輩咧，唔排除嘅話，佢可能身體仲有少少嘅基礎病噶嘛，咁可能佢要長期服藥嘅喎，有啲咩服務可以提供到咧？咁我哋咧可以幫佢代開藥啦，去睇病啦，或者甚至乎佢哋住院咧，我哋都可以派專人去照護嘅。咁呢度你哋同醫院係有合作做呢一個綠色通道嘅嗬？係，冇錯。咁我哋樓下咧有一間我哋內地嘅
叫做社區醫院。咁呢啲咧就係公立嘅醫療機構嚟嘅。咁佢哋醫生咧可以上門幫老人家做一啲服務。對接嘅三甲醫院又離呢度有幾近啊？離呢度我哋最近嘅醫院咧係孫逸仙南院。咁我哋對接嘅住院醫院咧有廣東省第二人民醫院啦，廣州市第一人民醫院嘅。咁啊啱先講起三甲醫院嘅話，其實佢哋嘅車程係大概幾耐到啊？車程嘅話咧3分鐘1公里都冇嘅。咁社區醫院咧就喺我哋樓下90米都冇啦。每個星期嘅餐食咧都會更新嘅。咁包括咧我哋每日嘅恆常活動安排啦，同埋佢嘅作息咧，我哋都會話俾佢哋聽做乜嘢。咁啊啱先都了解到，其實醫院都近啦。咁但係你哋喺每一個樓層裏邊咧，有冇醫護人員值班㗎？我哋院咧設有醫生同護士，護士係24小時值班制嘅。咁房間入邊咧都有呼叫鈴，俾佢哋及時叫到醫護人員啊，或者生活照料人員過嚟幫手嘅。都係24小時值班嘅，只要長輩有需要一撳鈴就可以啦，係咪？冇錯。咁好似呢個院舍計劃嘅話咧，咁我哋嘅長輩咧，佢可以獲得到啲乜嘢嘅空間咧，或者佢啲乜嘢嘅床位咧？咁我哋咧提供嘅係雙人間宿位嚟嘅。咁所有嘅嘢咧都係2個人共用。咁如果話有啲姊妹啊或者夫妻一齊嚟住咧，我哋都非常歡迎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嘅長輩申請咗呢個院舍計劃之後，咁只要通過咗嘅話咧，佢喺度嘅所有嘅食啦同埋住啦，都係完全係免費㗎啦。係冇錯。我哋除咗食同埋住咧，我哋每個星期有6次嘅群組康復活動，同埋1次嘅個人康復活動嘅。有好多嘅長輩咧，佢都關心翻咗嚟大陸之後嘅話咧，醫療上面嘅費用啊，或者啲政策咧跟唔上嘅。咁其實佢有啲咩嘢可以補充到佢，萬一真係需要到門診啊，或者係住院咧？咁我哋咧就有3個政策措施嘅，一個咧就係醫療券，醫療券喺香港嗰邊都有每年分發嘅，咁咧就係每個人每年2000蚊嘅額度，累計4年，喺我哋大陸指定嘅醫院可以使用。仲有咧就係居民醫保啦，咁喺我哋大灣區每個地方有唔同嘅政策啦，咁喺廣州嘅話就要居住半年，然之後辦理居住證先可以買到居民醫保嘅。咁呢一部分咧就要睇醫保報銷範圍內嘅藥物啊或者治療咁樣去 cover 嗰個費用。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醫療補貼啦，醫療補貼咧就係覆蓋咗居民醫保報銷唔到嘅嗰部分。就長者喺呢邊睇病咧，都唔使話自己揞太多嘅荷包嘅。非常之好嘅。咁我哋所有嘅基本上都了解咗啦。咁但係長輩喺度護理啦，咁但係佢哋日常嘅一啲飲食啊，佢哋嘅活動啊，有咩空間啊，可以俾我哋支持到咧？我哋而家咧就嚟到2樓啦。平時咧我哋開展一啲物旅節啊，邀請啲自理型嘅長者咧出去玩下嘅。咁根據唔同嘅月份、唔同嘅時節咧，我哋有唔同嘅主題活動。咁呢一個區域咧係一個老年大學。咁平時咧佢哋可以嚟呢度彈下鋼琴啊，寫下書畫啊。咁呢啲你所見到嘅作品咧，都係我哋院入邊嘅長者自己作出嚟嘅。咁就算我哋院舍嘅長輩嘅話咧，佢哋都係可以參與到呢啲活動嘅。係冇錯啊。其實咧好多香港嘅長輩咧，因為佢翻到嚟大陸呢邊嘅話咧，可能有少少唔適應嘅喎。咁佢就算有呢個學堂活動之後咧，其實會唔會融入唔到㗎？其實唔會嘅，因為我哋咧院舍接嘅大多數都係本地嘅客戶啦、長者啦。咁同埋我哋嘅職員咧都係粵語覆蓋嘅。其實佢哋嚟到咧交流基本上冇咩障礙。呢邊咧係我哋嘅多媒體中心。所有在住嘅長者咧都會落到嚟呢度。譬如迎新會啊、生日會啊，佢哋都會一齊參加嘅。所以咧，佢哋唔同嘅樓層或者嚟自唔同嘅地方咧，都有講話嘅機會嚟。咁我哋第一次接嘅一批院舍計劃嘅客戶咧，就係一對夫婦嚟嘅。咁嗰個婆婆咧嚟嘅時候非常之眼濕濕啦，就非常緊張。咁經過咗我哋幫佢揾到咗佢嘅愛好啦，幫佢做一啲麻雀腳啦。同埋有一位叔叔咧，就專門幫佢哋寫咗幅春聯送俾佢哋嘅，咁佢就覺得非常之有歸屬感非常之喜歡我哋呢度咯。我哋設咗一個包間，提供俾一啲長者啦，佢哋有啲親戚朋友過嚟探佢哋，就可以喺呢度聚會啊，大家睇下電視啊，唱下歌啊，食個飯就其實好開心嘅。譬如生日會都可以提前喺度預訂招呼啲
老友記㗎嘛。係冇錯，咁時逢節假日咧，真係先到先得啊，非常之搶手。好，確實呢一個廣東嘅院舍計劃咧，會幫到好多嘅香港人喎。咁但係可能佢仲會有少少問題啦嚇。啱先諗到嘅就係，咁佢原先一啲長輩佢領緊生果金嘅話咧，佢可唔可以即係會唔會有變更咧？咁我哋依家咧係有廣東計劃嘅，咁長住喺廣東呢邊嘅長者咧，可以通過申請廣東計劃繼續領取佢嘅生果金啦，或者長生津嘅。嗱，如果係非香港嘅永久居民咧，佢可唔可以參與呢個院舍計劃㗎？根據我哋現有嘅政策咧，就只可以香港嘅永久居民先可以申請院舍計劃嘅。好啦，咁啊現時就目前仲有大概係15個床位左右嘅，係咪？差唔多啦。好啊，咁啊如果有需要嘅話，盡快同呢個我哋聯繫啦，亦都可以預阿珊咁啊過嚟現場嘅話咧，更加詳情去了解呢一個院舍計劃嘅內容嘅。咁阿珊麻煩你最後咧幫我哋喺屏幕面前咧呼籲下啲粉絲朋友啦，幫我哋嗌下口號，令到我哋盡快可以參與呢個計劃，好唔好啊？好，冇問題。我哋嘅口號係未老先籌謀，養老唔使愁。下期見，拜拜。